Hello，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咁咧就陪下我等下車啦嚇。今日咧係5月4號啊，咦？5月4號咁特別嘅，5/4運動咁啊，係咯，仲係應該今日要翻工噶啦，個個都要，因為今日係星期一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內地咧仲係5/1勞動假期咯。咁啊，啱啱落到嚟樓下嘅時間咧，咁依家係大概朝頭早5點半咧，啱啱就見到架小巴走咗。咁啊，橫掂都係咧，咁就不如傾下偈啦。咁咧就自己咧就叫做尋日都放咗日假啦，咁啊幾開心，就同屋企人咧就冇乜嘢特別嘢，咁啊最主要陪下細女咧，佢嘅周日節目咧就係去呢個唔同嘅地方咧就上興趣班啦。咁先朝頭早啦，媽咪咧就帶咗佢去咗上畫畫班。咁咧就我晏晝瞓醒咧就會合佢哋咧就去咗食呢個牛角。哇，牛角咧就我覺得都佢哋幾中意食嘅，即係我咧就覺得都幾好。因為所有嘢都係你自己整啊嘛。最原汁原味嘅嗰啲，只要啲肉質唔係差嘅話，其實係幾好食嘅，就好似燒嘢食咁。咁啊咁啱就晒，因為我之前應承咗阿女咧，就我放假咧就陪佢去燒嘢食咯。咁咧即係真係諗住去燒烤場嗰啲燒嘢食嘅，咁但係唔使啦。咁啊當喺個爐嗰度燒下都幾好。咁啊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晏晝咧就落雨喎。咁但係好好彩就即係唔係好大雨啦嚇。跟住咧就去咗兆麟苑啊，嗰個一個政府嘅一個綜合大樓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未嚟過咧，唔緊要，有機會我再詳細介紹下嗰個地方。咁嗰個地方咧就裏面有一啲最出名嘅就係屯門嘅婚姻登記處咧，其實就由以前嘅政府合署咧就搬咗去嗰度嘅。咁咧，但係其實佢裏面咧有好多運動嘅即係設施啊，其中有一個好高嘅一個叫做半室內嘅攀石場啦。咁但係咧，阿女最主要咧就去嗰度咧就學乒乓波。咁啊上乒乓波堂。咁啊期間咧，我咧就發現咧，俾我喺3樓咧就見到咧，佢即係乒乓球室出面咧就有一個叫做身體自我檢測裝置。大概係啲咩咧？就係佢利用一啲微電流通過你身體咧，就去了解你嗰個身體嗰個體脂啦、肌肉啦，甚至骨質嘅一個狀況。咁啊幾特別。咁咧我就見冇人用啦，我話試下搞啦。佢就即刻咧測試完咧就會做報告嘅。咁喺個測試嘅過程咧，你係要輸入自己嗰個年齡啦。佢自己會幫你度咗嗰個重量，咁個身高要你自己輸入，但係佢其實隔離有個好準嘅電子高度計嘅。咁然後輸入你個性別啦、真實年齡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要你就除襪嘅，即係赤腳咧就踩落去一個嗰個地下嗰個感應器同埋嗰個磅咁啦。跟住之後一輸入晒資料咧，就要你緊握一個手 grip 位。就揸住連續 hold 35秒啊！咁跟住咧就會有個測試走咗出嚟。咁啊最後咧最開心係咩咧？話我身體各樣指標都正常啦，優秀添，有車啊！咁啊最重要就有個體內年齡，話我係35歲啫。OK， 喂，33歲添。好。咁我已經翻到嚟大埔啦，咁就有啲時間等下巴士啦，咁唔行翻去住啦。平時咧有時咧我會踩單車啦、踩滑板啦，咁今次咧我就等下巴士，咁順便講埋頭先嗰個話題啦，咪講到話嗰個自我檢測嗰個機器咧。幾特別喎！佢咧其實真係我諗可以有一定嘅參考價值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同我屋企人啦、阿太太咧同阿女咧都一齊做咗個測試。咁好開心就係咧，佢哋咧
嗰個實際年齡咧都比嗰、個、即係嗰個體內年齡啊，佢用身體嗰個各項嘅指標咧，再判斷咗你個身體個體內年齡，即係嗰個 biological age。即係我呢排睇一本書，其實都講到嗰個生理個年齡咧，其實同我哋實際嗰個年齡咧，其實係會有最大廿年嘅出入。咁咧頭先我咪話咧，我嗰個體內年齡咧，佢幫我 check 到係33歲，哇，爭咗成15年，幾誇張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幾開心。咁我開頭我都唔信，咁啊做咗幾次啦，又將自己褲袋裏邊嗰啲重量嗰啲嘢都攞走埋，因為驚個重量太重啦，唔準啦。咁啊都係 around 咁樣樣。不過睇到一樣嘢咧，就係佢 check 到就係、嗰個我個骨骼啊，就嗰個係可以有待改進啦。即係佢建議我就做翻多啲強骨骼嘅嚟負重嘅訓練啦。咁我事實上係真係負重嘅訓練係少嘅，因為我跑得多嘛。咁啊，我諗跑得多嘅人咧，我諗都會可能有我呢個情況。咁可能真係適應要跑步啦，可能真係啲骨會輕啲。咁但係佢建議我就可以呢方面做翻好少少。咁至於另外仲有提到嘅有個叫做脂肪嗰、個器官內臟脂肪嗰度咧，有1去到10咁，咪應該係咁講，1去到59咁多嘅。咁我個水平咧就10。咁啊，我兩個女咧，唔係我太太同我女咧都係1喎。咁我度咗幾次都係10。咁但係佢咁講咧，即係屬於都算係一個健康嘅水平咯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又唔算話係太即係太過需要休息。咁啊，總括嚟講，佢俾個建議我咧就keep 住依家嘅飲食啦嚇，同埋就係頭先我講啦嚇，做翻少少嘅負重嘅訓練。咁啊，大家不妨有機會咧可以去呢個，我諗唔係淨係得兆龍呢一個政府合署中心有，應該咧好多同地區社區嘅康文署嘅設施咧都會有呢樣嘢。咁啊，大家不妨如果做完之後個效果係點？佢係咪準確咧？嗰樣嘢你都可以話俾我哋聽睇下，係咪真嘅咧咁樣。咁啊，有個科學根據嘅，因為佢話微電流通過你體內，咁啊肌肉傳導嗰個速度咧就快啲，脂肪傳導個速度咧就係咪應該咁講？肌肉因為係實啲嘅關係就傳得慢啲，脂肪係含水多啲，可能傳得快啲。咁佢利用嗰個電流嗰個傳送嗰個速度咧，就判斷你個身體個脂肪同埋肌肉嘅比例。咁得意，係咧。喂，咁啊，分享住咁多先。咁啊，陣間開工啦，拜拜。唔使啦，唔該。Hello啊，今晚咧又到食飯時間，咁啊出去喐一喐，順便咧去買飯。係啊，哇，今日好涼快啊，直頭好似有種秋意嘅感覺，凍凍地添，應該咁講。係啦，好，咁啊5、4清明節啦，咁啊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